越嚟越接近聖誕，又好快到元旦，所以蘭亭國際呢邊又搞咗一個露天市集，俾香港人過嚟消費。今次嘅特色主打係賣大灣區加四川嘅嘢嘅。呢檔係黃金亞麻籽專賣店，有啲亞麻籽油同埋啲現磨嘅亞麻籽粉賣嘅。隔離呢度就係賣啲四川嘅湯麵，有少少似螺螄粉嘅感覺。而呢邊就係賣啲白酒嘅，好似話四川五糧液嗰啲諸如此類。呢邊又係賣藏香豬嗰啲藏豬啊、黑毛豬整嘅臘肉、臘腸啊嗰啲啦，煙燻嗰啲。劃一價69蚊一斤，大陸斤喎，500克。呢邊賣嘅係無冬青茶，浸出嚟呢啲葉好脆綠嘅，佢寫到啲功效都好鬼勁嘅，差唔多咩都得嘅喎。所以我喺度諗緊，究竟冬青糕係咪又用呢啲材料做出嚟嘅呢？呢邊就係賣四川嘅牦牛肉乾。呢度都一樣啊，都係牦牛肉乾。隔離呢檔唔使問下貴，都係潮汕嘢啦，橄欖汁、油甘汁嗰啲啊嘛，仲有呢個石榴汁嗰啲咯。講漏咗，仲有蔗汁添。呢個市集唔係好大嘅咋，total 都係得2條巷，咁啊由頭行到尾都唔係好耐嘅啫。呢度賣嘅產品普通都會比出邊街市貴少少嘅。冇辦法啦，人哋可能鋪租貴啲呢，加上就腳呢，所以都有人會買嘅。左手邊呢邊係賣藥材啊，大部分藥材都有得賣嘅呢度，種類就非常之多。不過嚟參觀嚟買嘅人呢就少啲啦。呢邊麥冬賣緊98蚊一斤，如果去到蓮塘街市就約摸85蚊左右啦，貴咗10零蚊。呢邊就係賣牛筋丸、墨魚丸同埋牛肉丸嗰啲嘅，100蚊有3包。隔離仲有燒豬賣添。其實口岸商場嗰度全部都係燒豬，咁又擺出嚟呢度賣，有冇咁嘅必要呢？呢邊係乾貨零食，啲魚乾啊。同埋仲有啲咩果仁類嘅，價錢比起深圳嘅其他地方貴約莫1/3左右啦。呢邊就係海味類，有啲淡菜，有啲蝦乾、瑤柱乾、鮑魚、花膠同埋更蠔等等。望到呢度有啲雲南嘅乾菌類，隔離就係賣咖啡。有印尼嘅貓屎咖啡，亦都有越南嘅貓屎咖啡，係有得試飲嘅。跟住隔離就係賣啲沙煲冷餐嘅，都係見佢生意就麻麻地，可能重啊，都未必有香港人會買咯。呢邊係賣葛根粉嘅，咁佢除咗葛根粉呢，就會溝咗少少堅果碎落去呢，沖出嚟之後呢，就可以直接當早餐食嘅。呢邊賣湯料包，50蚊有3包，寫住紅菇羊肚菌湯包。大樹菠蘿都有。呢邊係美容檔口，見到有個阿姐喺度照緊面嘅，應該都係整面嘅。呢邊有粽啊、滷味啊，同埋有啲燜羊肉賣嘅。另外有啲係羊排飛咗水，50蚊一斤，買返去自己燜嘅。呢檔真係少有啊！喺呢個地方可以有菜賣，咁啊認真過癮喎。
就冇見到有咩人買，但係後邊嗰啲賣生果嘅又反而比較熱鬧少少咯。講到全場最旺場，一定要數呢間10蚊店，每一樣嘢都係10蚊，劈到細細包，藥材啊、茶飲啊，同埋啲乾貨啊等等都係10蚊一包，任你揀。有啲人會買返去送俾啲左鄰右里啊、親戚朋友等等嘅。當然1分錢1分貨啦，10蚊嘅嘢，咁啊大家自己諗諗啦。呢邊有衫褲賣嘅，見到有啲外套啊、衫褲啊都有嘅，價錢就唔貴嘅，不過款式就未必適合香港人啦。呢邊就係乾果，過年嘅時候就好多人會買呢啲嘅，品種都非常之多，應有盡有。右手呢邊係賣銀器嘅，用銀做嘅首飾，隔離就係賣被鋪。行前少少呢，就見到啲石服，鐵皮石服啊。喺呢條巷嘅人流就明顯比隔離嗰條巷呢係稍為多啲。普遍嚟計，95%以上都係香港人。地下見到啲即開嘅珍珠，5蚊雞一粒。呢檔係第2檔做美容嘅，連一個70幾歲嘅婆婆都俾佢氹到。呢檔嘅生意真係好過頭先嗰檔好多咯。糯米花果酒同樣都可以試飲嘅。隔離就係賣蜂蜜同埋蜂王漿。呢度係老北京雪梨湯，遇上我哋廣東嘅茅根竹蔗馬蹄水。清熱去火，潤肺止咳，勁啊！呢邊有神農架野生板栗，神農架即係湖北嘅。呢邊又係牦牛肉條啊，呢啲就係散裝。隔離又係臘腸臘肉，呢邊就係正宗山西老陳醋。鹽焗豬肚絲同埋啲滷味。呢度好似賣羊奶同埋啲駱駝奶嗰啲嘅。呢檔就係話佢自己係四川最好食嘅燒餅喎。呢邊係賣茶包嘅，潮汕滷水鵝、滷豬腳等等。呢個寫住烤乳鴿，其實唔係乳鴿嚟嘅，應該就係春雞仔。所以呢，如果你話乳鴿嘅話，佢唔包埋個頭俾你睇呢，就絕對唔好買。呢邊就係配好咗一兜兜，加啲藥材啊，加啲果仁，加啲五穀，攪埋一齊磨成粉之後呢，就自己返去煮啊，或者沖水飲嘅。有啲標咗價，寫住150蚊3斤。款式都好多，任君選擇。另外仲有即炸黑芝麻醬。呢邊有寫住高原蘋果，8隻有2斤半，30蚊。呢邊10蚊3包嘅湯麵。呢邊都係正宗潮汕手打牛肉丸啊，任你試啊，追住你嚟試添啊！唔係啩，連牙醫都有？呢邊就係啲東北嘅零食啊，東北嘅小食，好大部分都係油炸嘅，種類都好多。但係喺健康嘅香港人心目中呢，呢啲真係麻麻地嘅啫。話咁快就行完呢個市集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